喺個門口望眼，已經聽到好熱鬧，入到去就除晒啲衫褲啦，射完插完之後咧，佢係震嘅。我見到咦，好似 AV 情節咁樣，原來真係有嘅呢啲嘢。歡迎收睇港男港女，我係 Hanky Sir。Hello， 我係 Mika。你玩咗幾多次嘅 sex party 咧？吓？點樣算係 sex party 咧？即係入面集咁樣？咦？即係你玩咗唔同類型嘅 sex party？Party 有玩噶 ，sex party 都未遇過，最多咪酒局。想唔想試下？好似太混亂喎。即係你唔中意咁混亂嘅關係，多人唔代表混亂啊！嗱，小姐。吓，多人都唔混亂啊？你點？你嘅境界要去到咩啊？9先混亂。多人容易混亂，但係唔代表必然係混亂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講晒啦你，你玩晒啦你。儀仗隊好多人表演，但唔代表佢一定混亂，佢可以好乾淨整潔噶嘛。即係你話大家摸光豬，但係都可以好乾淨整潔噶嘛。咁 sex party 入到去只係多啲人去 mix and match 啫，唔代表。唔代表我估噶咋，即係 match 最後咪 sex 咯？如果做乜叫 sex party 啊？最後會 sex， 但係唔代表一定係亂七八糟噶嘛。我都知道你係邊個，我先同你開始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揾到個有經驗嘅師兄同我哋分享 sex party。我哋揾 X 先生出嚟。你好。咁可唔可以講下你嘅經歷？我讀書出到嚟中學啦，出嚟嘅時候係發覺即係已經係好想拍拖啊，或者係有對性有憧憬啦。咁嗰個年代已經係有啲forum 啊，去或者係 ICQ 或者 MSN 大家識人嗰啲嘅。但係其實坦白講，識女仔咧真係唔容易嘅。去到我出嚟做嘢，去到而家真係30幾40歲。入咗呢個會之前咧，其實我發覺搵 SP 真係好難。一來自己都會有要求嘅，咁可能出邊嘅可能女士都有要求噶嘛。咁要 match 其實都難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呢個年代而家玩 Apps 嗰啲，我都見過人玩。咁其實相對易啲嘅。之後我喺大概4-5年前又開始玩 Safe Sex Party。佢係點噶？因為真係聽落好唔現實嘅一個情節。都真係好唔現實噶，真係。首先就你點解揀咗而家呢一個？因為佢有好多會噶嘛，好多 party 好多會噶嘛。點解揀呢一個？係機緣巧合啊，有人介紹啊，定係你嗰時就大概7-8年前啦，都已經係有訪問嗰個會長啊，係嗰啲 YouTube 啊，係好似有，我好似有啲印象。哦，你聽過？我好似有睇過，應該有嘅，我諗你應該聽過。我有睇過嗰個訪問嘅，我有印象，好似有啲。OK。係啊，有好多個訪問都訪問呢個會長啊，或者啲會員嗰啲。跟住你就喺 YouTube 度認識咗呢個會，跟住就加入呢個會啦。係啊，跟住佢搵佢個網站咯。係搵佢個網站，係咁啊。個會大概個架構大概有幾多人啊？你知唔知？20零人一個活動咁樣啦。咁你話佢因為唔係個個都出席到嗰個活動啊嘛，有啲人嗰日唔得閒。係啊。活躍嘅我諗50零60人70人50-60人活躍。咁你話咁活躍係50-60人啦。咁你哋幾耐會搞一次聚會噶？而家一個月7-8次 regular 嘅活動，咁有時有啲特別啲突發啲發起嘅都可能1-2個啦，一個月入邊，咁你要20-18個啦。咁即係一個禮拜都有2次最少啊！都如果你想玩嘅，都應該都有幾足夠嘅資源俾你玩啊！都幾密喎。係啊，差唔多呢個。唔係人人個個都咁得閒噶嘛？咁啊有陣時就 weekend 撞唔到啊 weekday 咯。咁加入呢個 sex party 嘅會係要有啲咩要求或者考核嘅咧？嗰陣時我係又要 pass 啲考題咧，因為一啲會規你要好清楚，因為真係好親密嘅接觸，而且係好深入嘅接觸啊嘛。咁佢有好多 rules 嘅，同埋亦都要批核下你嘅外形啦、談吐啦、上去個 forum 度傾偈一啲嘅溝通嘅一啲狀況，睇下你係咪一啲麻煩嘅人啊，或者難溝通搞事嘅人，咁都係想大家可以玩得開心咯。我想問下佢有冇叫你test 下你哋有冇性病嗰啲嘅？係咯，有冇醫生紙啊？一定要去一系列嘅定期去驗身，有驗血報告交俾佢去。定期嘅都啱嘅，咁樣保障翻。一定要啊！身體幾定期啊？1個月1張醫生紙，半年1次去驗嘅。咁頭先話有啲 rules 有會規啊，譬如話唔可以私下聯絡啦，一來。
二嚟就係啊，好多會規，其中呢個都比較重要啲嘅係。即係你哋只可以係 SP。只可以喺呢度，即係呢個會入邊 SP 啊！即係你如果你中意，你聽晚約私下約出嚟唔得喎。因為我聽翻就係話好多會出事嘅，因為出嚟玩最驚係一嚟驚對方有病，二嚟驚上身，即係上身可能責任上或者對方沉船，最驚呢啲啫。因為其實我揾 SP 都好容易沉船嘅呢啲真係。仲有唔可以暴露大家嘅一啲嘅身份特徵啦，譬如話紋身啊、年齡啊、幾高幾大啊、似邊個明星啊咁樣，咁呢啲唔可以講。哦，即係唔可以對外講係嘛？係啦，冇再講，冇錯。明。哦，咁樣係好事啊，可以合理嘅，係都係保障嘅。係咯。咁亦都會有正式嘅面試，面試係咪好似我哋見工咁樣，一個望住3個 board 咁樣，3個老細啊望住你？男士啦，去面試其實純粹係會長即係一個你方便通話一個時間就打俾你，跟住同你一個電話上嘅問你啲問題，就零20分鐘傾個電話。咁如果你 OK 嘅，咁你就會跟住佢之後嘅步驟去做下驗身啊咁嗰啲咯。女仔就要真係親身去見一見會長啊。女仔真係我就冇，即係唔係話咁完全清楚，因為我唔係女仔。點解女仔要見會長啊？係咯，會長要試過。會長男定女嚟啊？點解要親身見？男嚟啊！以我所知就佢一來話即係女仔啦，就需要係因為可能牽涉到情感上嘅考慮嘅吓。咁男仔好簡單，即係去玩咧，玩完算。咁但係女士可能有時會可能情感上啦，都會考慮好多嘢。咁都會睇下個女仔，佢真係純粹係即係為玩，係玩完算啦，定係會有其他嘅嘢咧？咁亦都係佢可能女士咁，其實我唔係好清楚呢個，我諗嘅啫。佢可能就都想俾女士知道下啊，大概個感覺係點樣，同埋未必會係面試係未必會同個女仔玩嘅。咩叫未必會同個女仔玩啊？即係未必會同個女仔性交，因為佢會留翻俾個女仔去第一次嘅活動，同佢嘅 mentor 進行第一次噶嘛。哦，但係有人會嘅，你嘅意思係？有人會嘅，係有人會玩嘅，咁有啲人佢哋都會同每一個女士去玩嘅。哦，係啊，啲無啦啦女仔就要見面咧。哦，咁樣嘅。佢做呢個會長都幾好。同埋都要影相，影下自己外形啊，嗰啲俾嗰啲批核啊，咁樣。咁即係簡單嚟講，其實呢個 sex party 個會對男女要求都有少少差別，都相當要求，即係唔可以係太差嘅身形啊外表。當然啦，因為嗱坦白講，唔係話一定去到個哇好鬼靚仔明星級，一定唔係啦。其實大部分嘅都係一啲鄰家男孩女孩，一啲好正常人啦。你話有冇啲好突出嘅外形或者係內在一啲嘅咧？有嘅，例如真係普通嘅人咯。會費好緊要喎，咩金額啊，咩價錢到啊？而家大概係，因為佢冇話嗰啲叫咩年費，冇呢樣嘢嘅。咁啊，每次去就報名都係around800零900蚊。咁有時我哋一啲資深啲嘅會員或者有啲特別嘅優惠嘅話，咪可能平100-200蚊咁樣咯。哦，800至900。但係女仔唔同嘅喎，嚇100零蚊、200蚊、100蚊咁樣嘅，因為男仔係比較收得多啲嘅，承擔係會大啲嘅。哦，即係嗰個女仔會平咗一大截啊嗱，同酒吧一樣啫嘛。係，所以男女係好唔公平㗎。冇女嘅話，你男嘅都唔會去。係啊，所以佢係重要嘅資源。係咁，哇，平咁多啊 ！Mika 又心動啦，我聽到你啲脈搏聲音。好係。咁就即係話唔去咧，就唔俾錢咯。咁去嗰晚我先至俾錢嘅。咁啊，因為佢場地嗰啲都真係要錢嘅，佢哋租場啊嗰啲都真係有好大成本嘅。但係你哋譬如話你第一次去嘅時候，嗰個過程係點噶？係，我好想知個過程。因為我白豬去到戇居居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哋啊搞埋一齊咁，我都唔知點入手。schedule 係點行嘅咧？有冇一啲街 tour 話俾我聽發生咩事，或者佢通常個流程係點咧？嗱，我分開兩樣講啦。第一樣我講下我第一次去嘅時候咧，喺條街嗰度，咁啊等下會長嚟接我上去咁樣啦。咁跟住咧上到去，當然佢要蒙眼嘅，喺個門口蒙眼，已經聽到好多屋入邊有啲男女嘅傾偈啊，好熱鬧，好似真係大食會啊咁樣嘅嘢，係啦。咁入到去就大家同即係我呢個新人啦打招呼，咁再去
除晒啲衫褲啦，去準備去阿 Manta 幫我去沖涼啦咁樣。係。咁啊沖完涼之後咧就Manta 幫你沖涼，唔可以自己沖涼嘅咩？而家 Manta 幫我沖涼梗係蒙咗眼噶嘛。哦，即係你入到去到沖涼嗰刻都係見唔到任何嘢㗎。喂 ，Manta 男定女嚟㗎，大佬？係啊係啊。係咩？女士嚟嘅。哇，好神秘啊！呢一個咁樣嘅過程。喂，其實老實講，你明知佢係女士幫我沖涼，可能我已經有生理反應㗎咯。會㗎，我試過啊。係啊。佢冇摸落嚟度㗎嘛，佢幫你遞嘢啫嘛。但係我知佢喺度㗎嘛。哦。佢望住我㗎嘛，成個過程。會有反應啊。會㗎。會有反應㗎。會㗎。係咁。點都好，即係同埋你有少少緊張有冇啊？咁啊係。係啊，特別啲反應可能特別大添啊。沖完涼之後就着翻簡單嘅衫咁樣啦，即係啲乾淨嘅衫咁啦，跟住就安置咗喺間房嗰度，咁啊聽到有大家啲男女傾偈啊，或者佢有啲人玩緊啊食緊嘢咁樣，跟住之後就幫我驗身啦，因為佢都要每一次咧幫我哋會員咧去檢查個性器官啊。哦，即係睇下你有冇嗰啲咩性病啊嘛？哦，有冇異味啊？一啲係啦。哦，咁啊檢查下。幾嚴格喎，真係。咁喂，俾咗800蚊，好嚴格噶，唔嚴格，呢啲都唔做。係都唔平。跟住就會長就會問會唔會想同阿 Manta 玩第一次，咁多數都係會應承話會玩嘅，係啦。咁唔係做咩咧？先係 Manta 係點樣選拔出嚟，或者係咩嚟嘅咧？或者你有冇見到 Manta 咧？但係你一直都戴住眼罩嘅。由我除眼罩之前都係唔知佢係咩樣嘅，咁淨係知係個女士。咁你話選拔，其實我相信會長都係或者個會嗰個考慮就係嗰個人識得 lead 住人哋，或者佢有翻咁上下喺會玩嘅經驗，跟住就亦都簡單溝通對答啊，佢都會識嘅。佢太怕醜，唔識去帶人咁樣，甚至乎好多基本嘢都未識嘅話咧，咁佢就唔會揾啲新人去帶啊嘛。哦，咁照計啊 Manta 做得 Manta 應該都咁上下技巧同埋外形係咪都有翻咁上下吸引咧？都係嘅。作為你嘅對手，咁你都唔係第一次破處啦。咁啊，佢同以往你嘅女性嘅伴侶有冇啲唔同咧？都有嘅，譬如話，因為Manta 都喺會一定玩咗咁上下經驗嘅，咁佢就都但男喺會入邊男同女都好識得去照顧對方啦。咁其實佢最照顧我咧，其實當其時都幾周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亦都會呵護住啊。譬如話你瞓落床嗰下都會護一護你，就唔係即係唔會話咁你自己嚟咁樣驚要撞親啊，因為蒙住眼噶嘛。咁玩樂上佢會 lead 住你係蒙住眼啊。同 Manta 做嗰時係咪都要蒙住眼？Manta 嘅過程都要蒙眼啊？吓，係嘛？係啊，其實你可以除眼罩嘅，不過就建議你可能去到中後段，甚至乎完成咗嗰件事先至除咁咯。點解有咁嘅建議嘅？我睇到佢唔係更加開心咩？蒙住眼，你去嘗試第一次都真係得嗰次嘅。你之後你可能開咗眼，你之後嘅活動嚟見親都係即係見你識嘅人嘅話，你再蒙眼其實就冇乜意思。即係嗰個體驗係可能人生一次啫。哦，因為你真係唔知佢係邊個，你真係未見過佢樣，都幾得意喎，幾有趣喎。咦，你好似都想試下 Mika 你同埋因為蒙眼，你嘅感官會放大㗎嘛。係冇錯 ，more sensitive。係。咁你第一次同 Manta 個感覺如何？經歷咗幾耐時間？大概around 8-9個字到，因為坦白講，第一次仲要蒙住眼，同一個陌生人，我哋男仔真係一般嚟講啦，都狀態有限嘅，因為你喺嗰個咁陌生嘅環境，係咪先？老實講，係咪先？哦。咁 Manta 第一次係有限啲嘅。Manta 同你係咯，因為你睇唔到嘢，你又唔知道間房有幾大啦，張床係點啊，所以你係建議唔到任何，譬如話動作啊，喂，不如我哋落床啊，點樣啊，喂，不如我哋挨埋窗口點，你乜都講唔到噶嘛，咁啊變咗係要 Manta lead 住你嚟做咯，好多嘢要講噶喎，係嘛？簡單一啲嘅安全嘅一定會提點你啦。咁你話玩到咁上下，你張床你 feel 到張床喺邊嘅，枕頭喺邊嘅，就咪對一個 Manta 個女士喺邊度，咪攬住一啲，我諗有50% 都做到嘅，即係嗰啲基本嘅嘢都。咁你第一次同 Manta 玩咗啲乜嘢啊？即係大概口交啦，係正常嘅玩樂啦，你抽插啦、Bogi 啦，女上都有試過嘅。咁你就即係都完咗事啦，咁跟住先至除眼罩嘅。係啦，除眼罩，跟住出去大廳就見其他會員咁咯。咁啊，最後除完眼罩，你見翻個 Manta，喂，
質素如何噶？中挺嘅，我當其時佢係年紀細過我添嘅。咁我見大家好少，大家係咪即係好似如傳說中咁啊？大家赤條條、赤身露體咁啊行我就想知呢樣嘢，定係呢啲情況有好少出現嘅。呢啲情況好少，多數就係大家會好似喺屋企咁樣嘅，可能短褲啊、短裙啊，或者係T 恤啊咁樣。咁有啲男女都會比較可能有少少打扮啦，可能因為你出得一個場合，你想喺容易啲攞到一啲嘅吸引力嘅話，可能都會打扮下自己咯。即係佢嘅模式係咪就係中間有個 area， 跟住你哋可能好似屋企咁樣飲飲食食啊，傾下偈，睇啱咗之後就可以去一間房，係咪咁樣？係啊，apartment 咁樣咯。因為我以前細個咧所認識sex party 係咪幾張床都大家互混戰？以前就咁諗嘅，咁但係其實我玩過先發覺原來係去一啲 apartment 咁樣，跟住之後就有獨立嘅房，其實私隱度都高嘅。咁因為你一個大廳，你喺度大廳度玩，其實都真係尷尬，或者係有人會中意嘅。但係我自己有時都中意私隱啲啦，可能會比較投入啲喺個當下嗰個狀態裏邊咯。咁你有冇見過真係有人喺大廳玩咧？有噶。喂，俾我啊！我去大廳試試幾大度。但我咁多年裏邊咧，我見過有啲會員佢哋真係中意喺大廳玩，不論男女都會嘅，但係唔多。咁樣咧，佢哋會可能男士比較主動啲啦，都會提出喂去嗰個檔口玩啦。因為有時租啲地方咧，即係嗰個主辦單位租嚟講，可能好大嘅，可能係一啲豪宅啊嗰啲。咁有啲轉角位、暗角位、樓梯底咁樣，其實真係冇咩人理你，都會尊重翻你玩嘅，你都享受當下嗰個樂趣，一定唔會騷擾你。咁喺入邊，咁你自己玩咗咁耐，你自己有冇真係沉船啊？有噶，咁我試一次，咁好多年前啊，幾年前咁初入會嘅時候，即係都容易俾異性嚟噶嘛，都好吸引。咁樣咧就講一句說話，跟住啫。就個女仔咧，因為可能佢係有另一半嘅，咁佢就嚟到真係玩完就算。咁我就話我好中意你，講呢句說話啫。第二日啊，阿會長已經即係少少訓話，我就話你同人講乜嘢啊？咁樣，即係呢度只可以講身體，唔係講感情。哎呀，係啊，都啲經歷都幾吸引嘅，我自己都 mark 低咗幾個經歷噶。例如係咩咧？比較成熟啲嘅女士嚟嘅。係咁其實就好多人都唔係好敢行埋去。我自己幾次見嗰個女仔，佢唔係一齊出現嘅。咁最後咧，去到一次咧，出聲邀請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內心就話，其實我就係等緊有邊個勇士啊嘛，咁樣。咁之後就同佢入咗房，咁去玩完之後，佢都話年青力壯啊吓，咁樣，咁開心嘅，坦白講。係啦，咁哦，所以其實一啲成熟嘅女士，佢某程度上就等緊呢位，你有冇啲後生仔過嚟？大膽啲咯，唔一定要見到我，好似有氣場嘅拍下我。咁而且老實講，入到嚟呢度都係為 sex 啫，咁點解唔得咧？OK。咁仲有就係啱啱讀完書冇耐，咁19、20歲咁上下啦，一個大學生咁樣嘅女仔啦，都好吸引嘅。其實都滿足到自己可能讀書嘅時候都冇乜機會拍拖嘅經歷啊，或者係同一啲比較年輕嘅女仔去玩嘅經歷。嗰次同佢玩咧，對方玩一輪之後，咁自己都做到嘢嘅，射完插完之後咧，佢係震嘅。我見到咦，好似 AV 情節咁樣，原來真係有嘅呢啲嘢。哦，對方真係會手震腳震啊，即係都好忘我啊咁樣。其實嗱，呢個我岔開講少少啦，即係睇 A 片或睇 A 片啦。咁有啲 A 片真係幾假下嘅，但係咧如果係真嗰啲咧，都真係睇得出嘅。你真係去到忘我嘅時候，肌肉抽搐咧。咁呢個好難做，係啊，冇錯，你扮唔到嘅。你叫我突然間扮肌肉抽搐，好假咯。係你係扮唔到啊！嗰種嘅抽搐咧，有節奏啦，嗰個強烈嘅程度啦，唔係一般人可以模仿到出嚟。所以其實佢啱講嗰啲咧 ，exactly 就係呢種嘅抽搐。係啊，即係喺啱啱完事或者佢高潮嗰種嘅女性嘅抽搐咧，唔係個扮。你叫聲可以扮，我都而家都可以扮到好 high 俾你聽。但係嗰個肌肉係做冇錯，所以睇 A 片個女優係咪喺度扮嘢咧，扮高潮扮 high 咧，肌肉係呃唔到人嘅。有當其時終於有機會做 mentor 啦。哦，原來你係升咗職啦，你恭喜晒，恭喜晒，你可以試個 first choice 啦。
可以捏住人啊。其實嗰個都係我第即係唔係第一個嘅 mentee 嚟㗎啦，即係我哋 mentee 就係我哋嗰個新入嚟嗰個啊嘛。咁佢唔係第一個嚟㗎啦，坐第幾個嚟㗎？應係咁樣都呢個比較深刻啲嘅，批准晒啊，入晒房啊咁樣嘅時候咧，即係佢要應承我可以同 mentor 玩啊，咁入咗房嘅時候咧，咁我都即係初玩，你問我都狀態唔穩定啊，自己都驚嘅。咁但係去到玩咗幾年，到呢個 mentee，其實我自己都好有信心去玩嘅。咁最後都好圓滿咁樣完成嗰件事。咁更加係佢係有一個好好嘅體驗，佢係第一次咯。啊，佢第一次啊？唔係，你講嘅第一次係呢度嘅第一次，定佢自己嘅第一次啊？會入邊玩嘅第一次。你冇嚇我，第一次就玩咁激，唔係啊嘛？都有噶。第一次咁重口味。第一次就嚟 sex party 嚟到破處，聽翻一啲嘅會員講啊，或者係一啲會員啊，佢真係嚟破處嘅，係有嘅，我真係見過。嗱，男仔破處我比較理解，咁女仔有冇遇過真係女仔去嗰度破處？女仔應該咪少啊嘛？女仔係咯，男仔去嗰度破處定女仔去嗰度破處，兩樣唔同嘅嘢嚟。男女都有，係啦。哇，女仔都有，哇！我真係都幾 shock 嘅。但係我有個好衰仔嘅諗法，或者嗰個問題咧就係咁入邊點都你會見到樣，咁見到身材，點都有比較噶。咁啊有啲靚嘅固然啊好受歡迎啦，成日有仔或者有女去黐埋去啦。咁有啲人真係比較起嚟冇咁好睇，佢就冇人係咪就揾佢咁樣？係咪就白俾咗會費啊？佢有 mentor。佢有 mentor，唔係服侍我第一次啫，唔係寫包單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佢起碼有 mentor 唔係妓女啊 ，mentor 係咯，會唔會咁樣？批入會其實都有一個門檻，就係話即係唔會太過走樣嘅。咁大家嚟到都係。你當普通鄰家男孩女孩，即係見開嗰啲普通人啦。咁你話點都會有啲有人係真係講外形多啲，有人講技巧多啲，有人講內在溝通多啲嘅。咁你話會唔會有啲人係好受歡迎？一定有啦。咁有啲可能相對冇咁受歡迎嘅話，咁佢都有啲鐵腳噶嘛。係，OK，係啊。咁同埋除咗可能鐵腳，可能大家可能交心啊，或者可能佢嚟幫手煮嘢食，大家都好欣賞呢樣嘢喎。不如我哋展開第一次咧，可能就係嗰一次或者嗰兩次，咦？你發覺唔係淨係睇外表或者其他好表面嘅嘢，原來你同佢溝通啊技巧上都好配合喎。咁係呢樣嘢嚟到聯繫住，大家都會噶嘛。最後臨收線，最後兩個問題啦。第一喺入邊學懂咗一些什麼咧？第二就係你會唔會推薦乜嘢人可以參加類似嘅 sex party 咧？我覺得尊重對手呢個好重要，因為頭先我講啦，我唔會因為玩得越嚟越 hardcore 而我為咗滿足自己越嚟越玩得翻唔到轉頭，因為係睇對方嗰個都當然唔係淨係睇晒對方，但係好重係睇對方嗰個感受，你會尊重對方先。咁呢樣嘢，我覺得尊重人呢樣嘢係我學得比較大啲。咁技巧上啦，亦都有好多嘅，譬如話口啦，男仔幫女仔口交啊，用手啊令到女士去潮吹啊，用口去令佢潮吹都試過啊，都學到翻嚟嘅，真係啲嘢。跟住之後有一段時間都拍拖都離少咗，都係用翻喺當其時個女朋友度。真係佢會係有一個比較喜出望外啊，喜出望外咧，即係啊，佢嘅個 feedback 都係幾好嘅。坦白講，有另一半或者係有老婆有老公，你真係選擇想有一個性方面嘅一個開發到嘅，或者係嘗試嘅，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嚟。真係所有嘅溝通對話就喺個 forum 嘅 chat room 入邊，你唔會喺個 WhatsApp、TG 突然間彈個 message 嚇你咁樣嗰啲咯，呢個係幾推薦嘅。咁同埋就想安全嘅人咯，係啊，想安全，因為真係會 check， 即係會要驗血啦，會檢查大家嘅身體啦，先至去進行每一次活動。好，咁啊 ，anyway，多謝你先 X 先生吓，同我哋講個 sex party 咁多嘢吓，咁啊，希望你揾到一個白雪公主啦，好冇？咁啊，祝你生活愉快，多謝你嘅電話吓，拜拜，拜拜，多謝兩位主持。喂，幾正啊呢啲？點啊？你已經心喐喐想參加啦？一早就想參加啦，苦無門路，家陣佢自己送上門。
俾埋電話我啦，我都唔去了解下就對自己唔住啦。不過講真，呢啲 party 咧，其實咧自古以嚟都有嘅。當然表面睇唔符合社會道德啦，係咁亦都好難擺上台面啦。咁但係我不得不承認呢樣嘢根本即係存在，就好似性服務行業，係擺唔到上台面，但係佢一定必然會存在嘅。所以可能真係有啲人係需要嘅，我自己係咁樣睇法啦吓，咁啊即係當然大家係咪需要咧自己諗清諗楚吓，我哋唔係宣揚呢種文化，只不過我哋咁啱有個嘉賓咧，佢係認識呢樣嘢，有趣嘅體驗嚟嘅，係啦冇錯，咁啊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啫，好冇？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以上嘅節目係經過刪剪嘅，如果大家想睇足本版嘅話咧，咁就要快啲加入會員啦。加入會員之後，仲可以加入我哋嘅 TG Group， 裏面有2000個朋友仔同你一齊傾偈，仲有分享過故事嘅主人翁都喺裏面噶。哇，咁而家快啲撳訂閱同埋加入會員啦！